好，歡迎大家翻到嚟 Sydney X 的日與夜。嗱，上幾個禮拜咧都去咗好多唔同嘅講座同埋呢個研討會啊，集中都講咗幾個概念啦。其中一個咧就係有關於新世代 Generation Z 點樣同佢哋去工作合作嘅一個嘅研討會裏邊咧係都幾主要嘅 topic。咁所以今日咧都想同大家咧去一齊去傾一傾睇一睇嘅。嗱，我哋會睇一睇啦。其實現時咁多個唔同嘅世代，大家個意識形態啦，對於工作嘅期望嘅落差啦，以至未來咧嘅走向應該係點樣嘅？嗱，首先咧，我哋話咧，而家喺工作嘅場所裏邊咧，我哋可以睇到一個橫跨5個世代嘅唔同嘅員工㗎。第一個咧，我哋叫做 traditional 或者叫做 silence generation 㗎。咁就年紀最大個班嚟㗎啦。然後咧就落咗去 baby boomers 啦。即係話咧係嬰兒潮啦 ，Generation X、Millennials 或者 Y 世代，最後咧就係 Generation Z、Z 世代。首先我哋咧講一講咧，第一個我哋叫做 Silence Generation， 沉默世代。咁呢個就年紀大啲啦。你話喂，而家職場仲有嘅咩？有㗎，李嘉誠咪就係 Silence Generation 咯，係嘛？都幾大 work 㗎。你見到咧，一係咧就係都係去到企業嘅最頂層啦，可能係董事局啊，或者係已經係一啲退休嘅董事長啊咁啊，又或者咧係最基層啊，例如喺一啲東南亞或者亞洲地區嘅國家啦，係掃地啊，又或者係一啲比較基層嘅員工咧，佢年紀比較大嘅。咁但係佢哋個工作嘅態度都好差唔多喎，好勤力啦，亦都好忠誠啦，亦都好尊重其他人㗎。佢哋有強烈嘅工作倫理，亦都好有紀律。你睇到成哥咁健康你就知啦。亦都對於佢哋嘅職位咧係好有嗰種我哋叫做佢哋好 proud of 佢哋自己做緊嘅嘢嘅。你知道嗰一代咧好多時候咧就係黐膠花嘅年代啦，成家人一齊做嘢嘅年代啦，佢哋嘅子裔啦，即係 baby boomers 咧，其實咧好細個咧已經出嚟做嘢啦。你會發覺咧，佢哋係個財富積聚咧係開始咧係越嚟越多㗎。baby boomers 係佢哋嘅子裔，點解咧？因為經歷咗呢個2次大戰之後咧，其實呢個 silent generation 咧，佢哋係生得比較多啲㗎，要即係補充翻嗰個人口啊嘛。咁你見到咧baby boomers 一般嚟講咧都有比較多嘅兄弟姊妹啊，可能有7、8個啊咁樣啊。咁而佢哋咧亦都係好細個咧就可能咧要出嚟咧係即係做嘢啊，幫補家計啊。因為屋企個環境咧都仲未係非常之好啦，可以接受教育嘅機會咧亦都唔係太高嘅。所以咧佢哋由細到大亦都建立咗一個比較強烈啲嘅工作倫理啦，同埋一個團隊合作咧嘅精神嘅，因為成家人一齊做啊嘛，一齊做同一樣嘢，咁樣先至可以咧為屋企咧係賺到錢咧係有飯開嘅。咁佢亦都係好忠誠嘅員工嚟嘅。你會見到咧佢哋喺一間公司咧可能做到咧佢退休嘅時候咧係即係做喺公司做嘢嘅年資係長過你年幾嘅。咁呢個咧會發覺咧係 baby boomer 咧好多咧都會有呢啲嘅即係呢個嘅 practice 嘅。去到而家呢個年代咧，佢哋好多咧已經係高層啦，即係可能係 senior managers 啦，或者公司嘅 CEO 噶啦。咁亦都係比較有高嘅情商嘅，因為咧有咩未見過啊？去到呢個年紀咁所以咧就比較擅長去管理一啲比較複雜嘅團隊。去到 Generation X 啦，好多時候呢一啲咧就會喺中層管理啦，或者係開始慢慢咧就去跑去高層嘅管理嘅。比較獨立同埋咧比較自我嘅。點解咧？因為其實 Boomer 咧佢哋開始累積咗一定嘅財富咧，對於佢哋嘅子女即係 Generation X 咧係開始有啲要求嘅，即係例如係乜嘢咧？例如佢哋嘅學習啦，佢哋嘅生活質素啦，都開始咧係比起佢爸爸媽媽咧係更高嘅。於是乎咧，令到 Generation X 咧就會比較重視工作啦，同埋生活嘅平衡啦。亦都由於技術開始發達，例如開始比較用多啲電腦啦，或者科技係慢慢繼續嘅發展緊咧。咁咧佢哋咧其實比起上一代咧係更加個 productive 咧個 productivity 係更加高嘅。所以佢會追求效率啦。咁咧亦都係咧自主啲嘅工作啦。
同埋呢個團隊開始比較細啦，因為唔使做埋同一樣嘢，即係唔使工廠度做同一樣嘢嘛嚇。可能咧，尤其是如果你係由呢個製造型經濟啦，就變咗慢慢係呢個知識型經濟嘅話咧，個團隊開始細咗。你會見到香港同埋呢個即係西方，尤其是可能係英美嘅社會咧，就開始出現咗呢樣嘢啦，就係慢慢轉咗去知識型經濟嚇，咁就唔需要再有咁多嘅紙銳，因為可能咧佢做嘢咧就以前10個做嘢先賺到錢可以糊口嘅，但係而家可能咧2個人翻工咧賺嘅錢已經等於嗰陣時10個人翻工賺嘅錢咧就可以糊口啦。咁所以咧就生少咗，亦都咧對於佢哋嘅紙銳嘅要求係高咗嘅。當去到千禧代嘅時候咧，互聯網開始嚟啦嚇，科技合作同埋開始佢哋會睇我哋工作有冇意義啦嚇，佢開始重視要靈活性啦嚇，聽 feedback 啦，同埋咧佢個 personal development 嚇。科技嘅變革係比起 Generation X 更加快嘅嚇，可能我哋由嗰陣時由咩咧，由呢個唱片變到 cassette 帶，再變 CD 嚇，跟住變咗 MD、MP3，到而家其實已經完全數位化嘅年代，好短嘅時間嚟嘅咋，幾十年已經發生咗啦嚇。但係你睇下，由工業革命開始到現在，經歷咗咁耐嘅轉變，而家呢一個嘅科技發達嘅轉變咧，其實係壓縮得好犀利嘅。由千禧代即係 Generation Y 開始咧，佢哋對於呢個 digital age 係更加嘅掌握嚇，同埋咧佢哋對於創新咧更加保持開放嘅態度，因為佢見到啲嘢不斷咁變化，佢知道自己唔變咧，其實就未必追得上呢個社會。去到Z世代嘅時候更加犀利啦嚇，作為互聯網嘅原住民，佢哋對科技啦、社交媒體極為熟悉嘅嚇，咁亦都希望咧喺個職場當中咧係能夠無縫去融入呢啲嘅元素啊，所以點解有 TikTok 啦，或者咧係佢哋咧希望咧可以喺Instagram 啊，又或者係唔同嘅社交媒體度可以咧就係發展到自己嘅專業啊，咁啊，佢哋咧就好多就可能會創業啦。你見到咁多 YouTuber 即係我自己創業，好細個咧就可以賺錢啊，或者好細個咧就可以出嚟咧就俾人認識啊，咁啊就好多即係 entrepreneurship 咧就比較高一啲嘅亦都咧係希望咧嗰個環境係包容一啲啦後邊會再講多少少嘅，就係佢哋係有啲咩偏好啦，同埋咧其實咧同上面嗰幾個世代咧有啲咩比較大嘅差距。嗱，新世代啊，特別講翻 Z 啦，今日講 Z世代啊嘛，係咪嚇？佢哋咧就唔係好習慣咧就面對面啊，同埋咧就用電話溝通噶啦嚇，中意用 email 啦嚇 ，push 啦 ，push notification 啦，又或者係 text message 用社交媒體去溝通啊，即係咧 digitalize 佢哋嘅溝通方法咧，比起咧即係上一個世代咧係更加嘅普遍㗎嚇。Z世代同埋 Generation Y 咧對科技高度依賴嘅Baby Boomer 同埋呢個我哋叫做傳統派啦即係或者呢個 Silent Generation 咧就較低啦，好明顯嘅，即係你見到可能我哋對科技咧唔係咁熟悉啦，冇咁容易 navigate 嘅咁我哋好少少咁再上一代再上可能去到80-90歲嗰啲更加冇啦，係咪即係可能佢嘅電腦或者所有嘢都係佢嘅子女幫佢 set up 噶啦，咁呢個大家都明嘅而去到工作同生活嘅平衡啦 ，Generation X 咧同埋 Generation Y 咧 ，Millennial 同埋 Z 咧都係比較重視生活平衡嘅，但 Generation Z 更甚，OK 但係嬰兒潮咧就工作穩定咧，即係你翻工穩穩定定，你先有得平衡生活噶嘛，你錢都冇點樣生活咧，咁係咪啊？咁但係 X 同埋即係Millennial 同埋 Z 咧就唔係咁睇佢就會好多都覺得如果我生活冇平衡咧，就算即係我有錢冇命享啊嘛，係咪？而最尾咧就係其實對上呢兩個世代，千禧代同埋 Z 咧都比較咧希望有一個頻繁啲嘅feedback 㗎咁但係上兩代咧就係可能 yearly 好啲咁有咩衝突咧？其實有一樣比較大嘅衝突就係其實新一代咧希望你俾 feedback，但係舊一代咧就唔係好願意俾 feedback 嘅
嚇。咁呢個咧就係嗰次喺 forum 度咧，大家傾咗出嚟就係可能我哋就唔敢啊，我哋驚得罪佢哋，或者咧我哋驚即係影響個工作伙伴關係咧，我哋係唔係好願意咧係經常嘅去俾一啲嘅 feedback 咧係新嘅一代。嗱，呢個係其中一個期望嘅落差啦。咁第二樣嘢咧就係對於工作啦，就你知啦，新一代好中意remote work 啦，又或者係 hybrid 啦。咁舊一代咧就唔中意嘅，希望你返公司嘅。咁呢個已經係第一個嘅衝突點啦。嚇，所以咧你喺發覺咧喺公司度咧，新一代會成日問你我今日可唔可以 work from home 啊？咁反而咧就Gen X 啦，或者係呢個 Baby Boomer 咧就會比較中意即係留返喺 office 做嘢㗎。咁第二樣嘢好得意嘅就係咧，新一代咧佢係會唔係為咗賺錢嘅？佢哋係咩？係為咗個工作有冇 purpose？嗱，purpose 唔係公司有冇 purpose 喎，公司有冇當然緊要啦。另外對佢有咩 purpose 啊？嗱，呢個明唔明啊？嚇，即係話咧，佢要做一份符合自己價值觀嘅工，可以影響到人生同有意義嘅工，對佢有意義啊！即係唔係話真係要走去即係扶貧嗰啲啊？起碼佢覺得佢呢份，起碼佢覺得佢呢份工係有意義嘅，咁佢就會做啦，佢就會搏老命咁幫你做。OK 咁呢個亦都同咧 Generation Y X 同埋呢個即係 Baby Boomer 亦都好唔同啊，係咪啊？咁頭先講咗啦，佢哋係呢個互聯網嘅 Digital Age 嘅原住民啦。咁喺職場度咧，佢好希望用最新嘅 gadget 嘅，所以咧你俾2個 generation 前嘅 iPhone 佢用咧，佢會嗤之以鼻㗎，佢覺得有冇搞錯，俾啲新啲嘅嘢我得唔得啊？係咪啊？另外佢哋會睇呢個平等包容都好緊要啦。即係尤其是唔係 DEI 即係唔係嗰種而係佢覺得大家要公平啊，即係有公平嘅機會啊。例如職業發展啦、培訓亦都好緊要啊。不斷學習啊！佢最想係乜嘢咧？就係喺工作嗰度學到新技能。OK，亦都希望公司咧係可以比較透明咁樣話到俾佢聽政策嘅。咁呢啲對於僱主嚟講咧，大家要留意啦。另外啦，之前講心理健康啦，遲啲都會再同大家講一次㗎。點解咧？因為你話脆弱又得，你話現今世代佢哋面對嘅同我哋面對嘅唔同啊，你可以話強自説愁啊，但係都係緊要啊，所以心理健康啊，對 Generation Z 係好緊要㗎。OK，好多人就話咧，新一代咧會比較中意跳槽跳嚟跳去，其實係咪咧 ？Yes and no 啦。如果揾到樣嘢佢覺得對佢有意義嘅話，佢都願意留耐一啲嘅。所以咧公司咧其實咧喺去請呢啲 Generation Z 嘅時候咧，要着重一樣嘢就係要俾佢睇到佢而家喺你公司做嘢係能夠為佢自己同埋為個社會好大鑊帶嚟啲咩意義同埋咧係能夠點樣去幫佢咧係去提升佢嘅技能同埋佢嘅學習經歷嘅。未來嚟講，我哋知道咧，其實數字化咧會繼續㗎啦，即係繼續 digitalize 㗎啦。無論係 VR 啦、AR 啦、人工智能 AI 啦、Big Data 啦，繼續會主宰呢個市場嘅。另外咧就係話可持續發展嘅公司啦，注重環境保護、社會責任啦。頭先講咗，其實同上面好似嘅性別認同啊、多元文化可以咧即係工作平衡到佢職業同埋家庭嘅發展啊。又或者係心理健康呢一啲咧喺跨文化合作啦新世代可能會識比我哋更加多嘅語言啦，或者咧係會有統一嘅溝通語言啦，例如英語啦咁我哋睇到咧呢一樣嘢咧係會更加係個人化啦，同埋制定化嘅產品同埋服務咧，都係未來咧新一代工作嘅一個走向。嗱，聽完咧就其實你會睇到咧。係同上一代真係好唔同，或者就算同我呢一代都好唔同當僱主要去面對新一代，或者係同新一代去喺職場互相合作嘅時候咧，我哋理解咗佢哋呢個意識形態啦希望可以咧就能夠好好溝通咧，可以咧讓到大家咧都發揮到最好可以協助到企業咧係不斷嘅成長嘅。嗱，今日講到呢度啦，有咩咧可以 email 俾我啦，或者 subscribe 我嘅 Patreon 啦，或者 YouTube channel， 亦都請大家 like 我哋嘅 Facebook， 我哋下一次再同大家傾偈，拜拜。